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我早期嘅作品，即係白玉啊，較為早期嘅，因為早期咧我未做白玉呢樣生意呢，同埋都係加工嘅，就純加工，冇做自己嘢嗰陣時咧，呢件以前都唔知呢啲係好嘢，而家睇翻搞唔掂喎。呢件係個題材係鷹，啲前面隻鷹，後面隻熊。紅喺呢度咯，可能淺淺地浮啲。你睇下皮色靚到唔知點形容。早期做嘅嘢好靚啊！呢嚿料而家買唔知點用咩價錢嚟買啊？當其時呢，阿麥生呢，買咗6件嘢咯，好平買翻嚟。價錢唔好講啦，真係平到冇人信。佢嗰陣時仲係同嗰個黃福源喺河南鄭州落嚟嗰個黃福源買嘅，嗰個人仲係嚟到玉器市場問有冇人要，我介紹俾阿麥生嘅，買咗6件其中1件，呢件仲唔係最靚嗰件喎。係啊，所以佢。當其時我不嬲都話佢買得平，而家睇翻好靚，白好白，質地靚，皮色靚，咁仲要求咩呢？你可以話佢個型唔是正喎，你可以話佢型唔是正，但係好靚嘅嘢嚟嘅，好靚嘅嘢，早期做都 OK 喎，過得去。